好似我而家咁樣，嗱，我盡量碌大隻眼試俾你睇下，咁樣，嗱，你會見到咧，我隻眼咧係應該跟住隻手指咁去喐動嘅，OK，就唔係好似有啲同學咁咧，咁樣係錯嘅，得唔得？好搞笑啊，分 Sir。啊，Helia，你做一次俾我睇，Go，好，隻手指擺上少少啊，係啦，喺正你眼前啦，左右啫，係啦，左右左，個頭係喺度轉啊！係啦，個頭唔喐嘅，試下左手托住個下巴，係啦，係啦，咁個頭咧就唔好喐嘅，冇錯，喺度噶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咧我哋低難度啲嘅正常嘅速度，聽一聽聲音，聽唔長聽到？頸與短腿，長頸鹿東東和好，聽唔聽到先？頭先呢把聲。聽到。聽到，OK，good。咁我咧就會直接嚟噶咯噃。嗱，咁我直接嚟一個咩咧？你哋會睇到噶啦。我會嚟一個長頸兩倍速度，冇問題的話咧，留意住一陣間個錄音讀到邊度，你隻手指指住睇到邊，對眼一路跟住佢去到讀。OK，ready，一、二、三，Go。與短腿，長頸鹿東東和山羊比比是一對好朋友，他們經常一起玩。有一天，他們在討論自己的新歌。呢個好機緣巧合啊！我哋風雨不改，十號風球底下，我哋咧都係即係去到見面啦。但係咯，無論你哋咧即係咩感受都好啊，一定要感恩啊！點解咧？因為喺今次咁強嘅颱風底下咧，其實香港咧，我哋都真係好感恩嘅，冇一啲好大型嘅損傷啦。咧嗱，因為我哋今日盲盒嘅內容咧，就係同颱風即係同颱風有關啦。咁大家估唔估到有啲乜嘢颱風嘅課題，我可以俾大家去記下咧？捉天鴿山竹天鴿，咁嗰啲係乜嘢咧？嘅超級勁嘅颱風，超強颱風，超強颱風。好啦，嗱，咁咧我就同大家去到一齊記一記香港十大最強颱風。好啦，影響啦。好，我哋睇一睇先。呢個颱風嘅英文名係咩啊？咁恐怖咧！溫黛啊，係喎，終於唔記得溫黛添。係啦，閃三次，溫黛，同頭先代替個代一樣嘅，溫黛，溫就溫習個溫啦，有同學唔想溫書啊，就揾佢個爸爸代替佢溫書咯，咁啊溫黛咯，或者係我揾一隻袋鼠翻嚟幫我溫書，係多次，轉多次。好，係邊一年發生嘅咧1962，一九六二年一個繼續閃示咯噃，準備 ready，閃三次。如果有同學話喂阿 Sir，我閃完3次都唔記得個詞語，咁點算好？有冇人可以話到俾我聽點算好？我知道，點啊？閃完唔識再閃多幾次。冇錯，就係咁啦。睇住雙手擺頭，第一次 always 好簡單啦，呢個再閃多一次 always 睇清楚，再記清楚 always。好，請寫 Go。我寫完，寫完。我想我可唔可以閃多次？好，睇多次，叮叮 always。分晒，一早寫完，咁勁。我先再閃多次。好，我日早寫完。嗱，通常嚟計咧，我哋閃3次至到5通常次閃多一次。吓？我啱啱先至話閃3至5次，通常都記得嘅。送多一次俾你啦，叮叮。呼呼呼，得未？對答案 always。嗱，咁我咧喺暑假嘅時候咧，即係有啲低年班嘅同學，我都有教過佢哋去聽一個英文字嘅時候咧，聽下佢哋有幾多個音節喎。嗱，always 呢個字。日日
日做嗰個每日一篇，今日嗰篇就係呢篇喎，呢你講緊真係嗰篇，㗎？係啊，真係㗎？係啊，哇！點解會咁神奇㗎？唔知喎，真係好啦，OK，嗱咁啊，真係啱晒啦。嗱，平時咧我哋背詩啊，我想請問，譬如舉個例啊，靜夜思，李白，識唔識背啊？食係點背啊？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舉頭望月光，舉頭望明月，舉頭低頭思故望月光，鄉。思故鄉。舉頭望月光，你真係明月啊，舉頭望明月舉頭望明月。OK，平時咧要去到背呢個咧，我相信唔難嘅，因為咧量係比較少，量係比較少。好啦，咁但係咯噃，我哋咧如果面對一啲比較長啲嘅篇章嘅時候，我哋可以點樣背咧？首先教大家一個好簡單嘅省略法先，我哋試下做一個好簡單嘅手法，我哋叫做省略法。好啦，咩叫省略法咧？省略號省略號係咩意思啊？點點點點點點，好，呢個係省略號標點符號，但係就唔係同省略法有關嘅。省省略法略法即有冇人估係到係咩咧？省略佢咯，將字咗啲字，少咗啲字。係啦，將一啲比較長嘅複雜嘅嘢，我哋試下散減一下佢，簡單化咗佢。好啦，譬如床前明月光呢一個係長嘅，請問我哋可以點樣省略去咧？好啦，呢一篇係點樣做啊？OK，You can do it challenge。李白小時很懶惰，天不願去上課。跟住街上看見老婆婆拿着鐵棒慢慢磨，李白心裏很驚奇，走上前去問仔細。他說要磨一根針，李白聽了不相信。好啦，咁我哋要做法係點樣啊？成句做閃示。食個 pizza 係因為乜嘢啊？Tasty 好味啦，所以咧 Miss QQ 咧第一個 point 你見唔見到啊？Tasty 啊嗱，我圈翻俾你哋睇啦，Miss QQ 已經打咗嘅，俾你哋睇翻咧啊，我哋第一個點咧就要帶出嚟咧係呢個位咯喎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咧第二段開始咧，第二句下一行啦，第二行。就已經開始講咧 pizza 嘅配料啊，係咪啊？大家都應該睇到，琴日咧我哋用咗一啲嗰啲配料嘅詞語啦，咁樣咁 Miss QQ 咧都已經一早咧喺幅圖度咧帶咗啲配料嘅圖樣出嚟喎，因為咧知道咧今次咧嗰啲食物嘅圖樣咧，其實咧對大家嚟講咧都好難畫啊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 Miss QQ 咧就揾定一啲圖像啦，方便大家去記嘅。當然啦，大家都要咧一齊同我咧串翻啲字出嚟嘅喎。好似第一個見到黃色嘅呢個，大家知道係咩嚟嘛？知唔知啊？知嘅可以岌頭俾我睇喎，我睇到你哋岌頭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啦，係芝士啊，cheese。咁我哋咧就幫我咧串翻出嚟咯喎，我哋一齊寫出嚟啦，cheese。係啊，第一個芝士 cheese，幫我寫翻出嚟啦，CHEESE。咁你今次咧 Miss QQ 咧呢個位咧就應該咧大家都應該睇得好清楚，係咪啊？可以再放大啲。係啦，第一樣配料喺文章度第一行嘅已經講咗，我哋第一個配料係芝士 cheese。Pizza is not just delicious。佢話咧原來 pizza 喺佢心目中咧 pizza 係唔單止咁好味，好味咁簡單啊！原來咧仲可以 makes everyone feel happy 啊，仲可以咧令到好多人都好開心喎。所以咧個 emotion 個情緒嗰度咧，第一個我哋咧就要寫 delicious 翻啦喎，delicious 係啦，好味啦。大家咧亦都可以咧可能畫個圖案啦，好似 Miss QQ 咁樣。哇，有條脷啊！哇，不過我條脷好似好核突咁咯。好啦，大家可以唔畫又得，就咁寫 delicious 又得嘅。你又可以畫個好味嘅公仔喺度啦，俾大家俾自己知道啦。咁同埋咧，最後嗰句啦，